大家好啊！歡迎瀏覽香港廢人嘅頻道。今次我為大家介紹一個香港嘅特殊軍事設施，係當年英國嘅軍情六處專愛嚟收集唔同嘅情報，就好似啲特務咁樣。咁啊，佢哋專愛嚟收集啲咩特務，做啲咩特務或者收集啲咩情報？聽聞就係收集我哋北方嘅中國嘅情報，收集啲大氣電波嘅情報。大家喜歡我 channel 嘅話，記住訂閱、讚好、分享同留言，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探索。以下內容由 Chef Shark 贊助。做特務就好似現今嘅都市人一樣，要穿梭唔同嘅國家，行程又緊密，又要保障到我哋個人嘅私隱。呢個時候 Chef Shark VPN 可以保障到我哋網絡嘅安全。Chef Shark VPN 仲提供咗軍事級嘅加密技術，等你連結公共嘅 WiFi 嘅時候，隨時能夠保持網絡嘅安全。等有心嘅人士唔容易竊取到你嘅資訊同埋網絡嘅活動，仲有 Clean Web 嘅功能，可以阻擋彈出式嘅廣告，同埋攔截惡意嘅釣魚網站。Chef Shark VPN 提供咗超過3000個 server， 涵蓋咗100多個國家，等你可以隨時隨地解鎖唔同國家嘅內容，甚至乎可以喺國外轉翻個 IP 去香港都冇問題。最正係咩啊？一個 account 無限裝置使用，手機又得，平板又得，電腦都冇問題喎。即刻下載 Chef Shark， 或者去以下連結 chefshark.com/hkurbisman， 或者使用呢個優惠碼 hkurbisman， 即刻可以獲得額外4個月嘅使用啊！快啲嚟試下啦！今日天朗氣清嘅，咁我哋都可以見到附近其實有非常之多嘅哨站啊！咁呢度亦都係之前非常之出名嗰隻貓貓啦，咁之後俾人游咗另一隻貓貓上去。咁大家可以睇翻相，咁我哋見到呢個非常之大型嘅結構喺個大山度，咁我哋開始行，咁開始爆林。咁我哋無論係好天曬落雨淋，我哋都堅持住我哋呢個 Never Stop Exploring 嘅 concept。咁今日嘅溫度咧，大概咧就係35度，咁好彩有少少風，如果唔係都幾惡劣。咁我哋今日都同埋拉姐喺度，同我哋一齊去探索。好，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刺激環節啦。咁啊，雖然今日冇落雨，但係仍然都係驚俾蛇咬。同埋啲欄杆都已經斷晒，咁都係非常之惡劣嘅環境啊！哇！啲樹枝勾咗落條褲度啊！我哋一段好少嘅爆林路，好，我哋話都冇咁快就嚟到呢個建築物嘅外圍，咁我哋都拍攝下呢個外圍先吓。外圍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型嘅結構，咁大家見到啲窗口上面其實都佈滿晒一啲窗花，咁其實四面都係一啲深山嘅包圍，要嚟呢啲地方都要行一段山路啦，咁都見到有啲爛咗嘅冷氣機喺度，同埋有啲 graffiti。咁我哋繼續探索下個外圍先。哇！啲冷氣機都爛得非常之犀利。咁呢度其實都有幾棟嘢嘅結構嘅，唔單止係一棟。咁啊，呢度應該就係呢棟主樓嘅入口嚟嘅。咁但係我哋可能都睇埋其他
嗰幾棟先。大家可以見到今日嘅天空其實非常之好天氣，非常之藍。而呢個軍情6號嘅子公司子building咧都非常之破舊啦，咁都經歷過二戰。咁我哋入去最細嗰棟睇下咩環境先。我哋見到個地下有好多呢啲坑狀嘅結構，唔知係以前係有啲咩用。大家如果知嘅話，可以喺留言度講返。咁然之後呢度就有啲類似 patching system， 即係可能喺另一個地方傳送啲息落嚟，唔知係咪個電信嗰啲。咁我哋繼續探索。咁呢個應該就係呢個結構嘅正門嚟嘅。咁正門都見到非常低調啦，亦都冇寫其實係咩設施。咁呢度有另一間建築物。咁我冇記錯嘅話咧，上面係咁跌啲嘢落嚟喎，喺呢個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兩邊其實都好似天空之城咁，生滿晒呢啲叫做蘭藤。咁我哋入去就可以清晰睇到呢啲，應該係機房嚟嘅，係啦，機房嚟，發電機嘅呢個 pretty sure 係發電機嚟嘅，即係發電機，佢有呢個位置係有獨立嘅供電。我哋都見到其實附近咧都有啲哨站喺出邊，咁應該都非常之高設防，所以先會有呢啲哨站。咁啊，我哋入去探過究竟。咁頭先都帶大家睇完附近嗰幾棟，我哋而家就入去主樓望下咩環境先。咁我哋今日繼續都有阿拉姐喺度啊，好多蜘蛛網啊！好，我哋喺正門進入啦，我哋亦都見到個地下有個水池嘅嘢。咁相信之前就應該係擺個地氈嘅，都幾厚睇落去。歡迎光臨！歡迎光臨！我哋今日有女僕拉姐，女軍官。女軍官 OK。咁啊，見到現場其實都 pretty much 都非常之破舊嘅情況㗎啦。咁呢度有塊鏡啦，可以照到。Hello， 大家好。咁我哋向前面行啦，不過呢條隧道非常之暗。但入呢間隧道之前，我哋可能影一影呢個似係嗰啲，大家可以見到有個電信嘅 logo， 咁似乎係呢啲 patch system， 即係嗰啲機樓。咁啊，駁住去頭先其他 building 嘅地方。咁我哋開眼燈照照先，真係太暗。同埋呢度，我覺得係好高石面嘅，不過我哋又唔記得戴口罩啦。咁可能影下我哋自己先。我哋都見到一條非常之長嘅隧道。呢度亦都有好多貨架喺度，唔知係儲存啲乜嘢。呢間嘢係咪吉㗎？呢間都係吉嘅。但係我哋見到咧個天花板嘅設計，大家呢啲天花板就係隔音嘅裝置，一個窿嗰啲。咁始終即係佢呢度佢有佢嘅特殊用途，咁所以可能資料唔可以傳去隔離房，所以要隔音。咁呢度有啲接床喎，所以有啲人問：喂，其實廢墟有冇人住嘅跡象咧？Pretty obviously，頭先嗰間房就有張接床。咁呢度有個粉碎晒嘅廁所，大家見到。咁啊，呢啲係我哋而家都仲用緊嘅非常之大嘅儲死式熱水爐。儲死式？點解叫儲死式咧？就係喺冬天嘅時候得幾分鐘沖涼嘅。咁啊，其實好多人都叫呢啲叫儲死式嘅熱水爐。係咩？我唔知嘅。係你用過，你冬天就知㗎啦。即係你得2分鐘熱水或者3分鐘熱水。同埋如果呢度咁多軍人
喺度做嘢，其實得咁細個，處死式。咁佢應該有，喂，有隻蝙蝠喺度。係喎係喎。有蝙蝠喺度，都幾大隻嘅，但係佢隻影形單嘅啫。咁我哋同埋喺呢啲位咧，見到有好多 umbrella 嘅圖示。咦，我相信應該有人嚟過呢度玩。咁我哋繼續，呢度都幾大，嗰啲蕩失路啊，完全冇地圖。OK，呢度係咪入口嗰個位置？呢度 OK，呢度應該係頭先天空之城另一個入口嚟嘅。咁然之後駁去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型嘅隔音室啦。我哋見到呢度有棟好奇特、好厚嘅門，咁厚嘅鋼門。咁大家睇落去都覺得唔會係普通門嚟咯，應該喺呢間房有特殊嘅嘢嘅。如果唔係，唔會有呢啲咁嘅 lock、呢啲鎖同埋呢啲門。咁我哋入到去都見到一個好嘅結構啊！咁大家聽我講嘢咧，可能會聽到係好勁嘅回音。咁佢啲聲音有少少控制嘅。咁我哋繼續行，呢度啲板都射穿晒。唔知呢間空間之前做咩嘅咧？咁頭先都有講，其實呢度喺網上嘅資料都唔多。咁淨係知道係軍事設施啦，我哋。咁呢間就仲 office 嚟啲啦。呢啲唔好話天花板啊，側邊嘅牆咧，全部都係隔音嘅設施嚟，即係四面牆啊，都係隔音嘅設施嚟。咁啊，同呢個軍情六處係非常之配合啊！咁我哋繼續探啦，我哋都見到呢度有啲好特殊嘅機器嘅開關，唔知係咪電嘅開關？呢啲係，同埋呢度有個紅色嘅警號掣，唔知係咪好似銀行咁俾人打劫嘅時候會 VV 響？哇！呢個位好通風喎，突然之間覺得呢個位好大風喎，唔知係咩結構嚟嘅。呢度有個火警鐘，望落去個構造咧，同我哋而家嘅火警鐘唔同嘅。見到上面敲鐘嗰個位啊，而家我哋現代嗰啲火警鐘係冇呢啲嘢。另一個非常之大嘅空間，都係唔知係咩地方嚟嘅。咁呢個不准吸煙嘅黐嘅嘢，唔知係當年定係而家？呢度有冇蝙蝠啊？呢度冇蝙蝠，但係見到我哋呢度有成紮嘅燈喺地下度，可能要較乾啲。呢度得。哇！呢度就係更加大。同埋咧，我哋行呢度嘅時候咧，發覺呢度啲牆咧好多都有隱形墨水。係咩？係啊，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個隱形墨水寫住個死字。哦，咁呢啲應該係後期啲人加落去嘅。呢度都有啲隱形墨水。You are almost there。哇！咁同埋咧，其實佢好似有人喺度玩個遊戲，所以咧呢度有個聖誕樹。呢度有道非常之獨特嘅門，非常之大，一塊過，同埋實木好厚好厚，所以唔知道門後面咧，其實之前係愛嚟做咩？即係好少一道咁大嘅門咧，似係會唔會爆炸品嗰啲愛嚟儲藏？唔知，始終呢度都係軍事設施啊。咁呢度有寫不准吸煙嘅，有機會真係可能儲藏一啲爆炸品或者軍火嘅嘢。
From the street。係呢度都有啲。呢度就係頭先講嘅主樓嘅另一個入口。咁之前咧，我哋當年嚟嘅時候咧，呢度個天花板咧其實仲有條鏈垂落嚟，下面有張凳嘅。咁啊，應該係愛嚟做啲吊嘢嘅工作嘅，但係而家已經條鏈已經消失咗。咁我哋可以入一入嚟呢間房，睇到一個非常之年代久遠嘅冷氣機喎。大家覺得呢部冷氣機係咩牌咧？原來係輝哥牌喎。輝哥牌冇係啊聽過。輝哥而家好 hit 㗎，仲有嘅。而家我屋企部洗衣機都係輝哥。嚇！係啊。咁我哋揾一揾路上2樓，頭先係有路，不過而家唔記得咗點去。頭先見到有樓梯上2樓。係啊，呢度啲門都非常之獨特嘅，即係唔係普通你 office 嗰啲門嚟嘅，即係 pretty much 軍事用途。我哋揾路先。好，我哋終於行咗一個大圈，揾到上去2樓嘅路。有啲蕩失路太大啦，實在。係。呢度頭先喺出邊睇，好似有2至3樓咁樣嘅情況。而家我哋去2樓探索下。好，我哋去咗2樓啦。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已經變咗軍官嘅設定。咁我哋着上英國嘅軍服，去為大家介紹呢個軍情六處。大熱天時。好，咁我哋嚟到呢度，嗱，睇落去就係一個廚房嚟嘅。呢啲係一啲焗爐。好，我哋繼續介紹呢個廚房先。見到廚房出邊嘅天氣都好靚。呢度啲櫃咧，全部都破損晒，啲漆起晒出嚟。應該係廚房隔離，我嚟裝食物嘅地方。咁呢度其實望落去地下啲柱咧，似乎曾經係咪都諗過會重修啊？但係最後都係冇喎。咁我哋開始探索下呢層。廁所唔知係男廁定女廁。有尿兜嘅，有尿兜嘅一定就係男廁啦，相信。但啲鏡就拆晒啦，就見到。哇，好靚啊！呢個位。唔係好知係咩，有啲咩用呢啲房間，但係可以望到成個荃灣啊！呢度就係另一間房，但係見到啲窗口咧有啲好似鐵閘嘅嘢喺度，好有趣。哦，呢度寫住 bedroom。呢間就係睡房，即係所以見到啲睡房嘅燈喺度。出邊就係天台，呢個天台都非常之廣闊。我哋見到拉姐已經 ready 咗喺度，準備放航拍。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其實個建築物係2層啦，咁喺個隔離嗰棟有個突出嘅地方，另一個有 graffiti 嘅地方。我哋入去行埋上去，咁應該大致上就會行完呢個軍情六處嘅地方。好。上埋去呢度，淨係應該得一間房嘅啫。頭先睇翻個結構，係咯。
咁見到頭先有個 umbrella 嘅 icon 喺度。 umbrella 邊度？咁我哋上一上去係另一個平台，係啦，就係嗰半層嘅平台。呢度係 graffiti， 上面應該係咪啲儲水嗰啲水池？咁大致上我哋應該邊度有 umbrella icon？呢度咯 ，Bauhaus 嗰個 umbrella corporation。我知啊，邊度？哦，係喎。咁我哋見到上面都有啲哨站啦，3個呢度見到有，同埋見到呢度係咪石崗啊？有個機場喺嗰邊。佢頭先下面都有一個哨站。係，下面都有個哨站。今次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呢個英國嘅特務基地。大家如果喜歡我個片，記住訂閱、讚好、分享、留言，同埋最緊要係咩？睇下我呢件金色嘅褸，同埋加入我哋嘅會員，成為我哋嘅會員，非常之多呢個 exclusive 嘅 content。下次再見，拜拜。